Hello 姐姐，Hello，呢度係， Hello 唔好咁緊張，唔好咁緊張。你叫咩名啊我叫咩 Suliati， ？Suliati。係啊，你今年幾多歲啊13歲， 43歲。但係你話你個身份證係咪大啲啊？係啊，我首先俾大啲啊，係啊，咁好啦，咁你其實係43歲。係啊，我姐姐13歲，你有冇老公啊？有仔女咧？冇啊？冇仔女。係啊，你喺香港幾多年啊6年6個月，照顧你之前僱主係乜嘢人啊？先生太太有2個女，之後咧？有先生太太有1個女1個仔，而家咧？而家有婆婆係2個孫，仔係女。好。婆婆係咪唔慣有姐姐喺屋企啊？係啊，唔慣我姐姐啊。但係其實你中意照顧老人家嘅。係啊，係佢中意照顧老人嘅係。公公婆婆都得啊？公公婆婆得。你識唔識自己去買餸先？識。你識啲乜嘢？煮乜嘢啊？食煮餸，排骨，蒸排骨，蒸雞。仲有咧？自就放個炒蛋，炒菜咁樣。有冇蒸魚啊？有蒸魚、蒸蛋，我識。你可以你去街市係去超級市場嗰啲街市定係 wet market 啊？咁先細街市。細街市。咁你自己諗煮咩餸啊？定係僱主叫你煮咩餸啊？僱主俾我。僱主叫我買餸。叫你買乜嘢？係啊，叫買啲嘢。你唔使自己諗嘅。唔使。咁如果你自己諗得唔得啊？得，冇問題。都得啊？得，冇問題。煲湯識唔識煲啊？煲湯識。都真係識啊？識煲湯識。你煲嗰啲咩湯？講一個俾我聽下。嗰啲以前煲湯，排骨煲湯。排骨煲乜嘢啊？煲嗰啲木瓜。木瓜。荔枝。咩荔枝？唔係荔枝咩？啲紅酒。紅酒。係啊，紅酒。唔係荔枝。係啊。好啊！咁你驚唔驚貓狗㗎？我驚狗。貓唔驚。貓驚。好啦，唔該晒姐姐，OK 啦。OK，唔該晒。拜拜。拜拜。